永欣，多謝大家。我係重案中嘅探員雞康，我係阿棟徐偉棟，多謝你哋入場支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灰龍蘇成宇，我係阿棟嘅 partner， 爆成，大家好。去到已經第10日定第11日，都見到全院滿座，咁就係好感動嘅事，非常之多謝大家，好需要大家支持。咁為咗咁，我哋介紹下呢個特別紀念品先啦。有請我哋今場有呢個限量版嘅終身會員卡，係唔使出台嘅。嗱，只要大家有啲咩感想啊，或者苦主啊，都可以舉手，咁我哋就會送出呢一張精美禮品啊！送咗啲苦主卡。覺得好睇與唔好睇都歡迎大家分享啊！真誠意見係創作者最希望聽到嘅。張卡係完全冇用嘅，淨係紀念品嚟嘅啫。咁我數1、2、3想要嘅朋友，咁就鬥快舉手啦。好，預備，1、2、3。我係見到好，最快嘅。係。好，俾支咪啊！咪交俾。跟住我想問咧，你今次做一個好想 cut 台有啲黏地嘅一個男仔啦，我想問你用咗你做啲乜嘢嚟準備呢個角色啊？我諗最大嘅準備其實就係當年其實我媽媽都係苦主之一嚟嘅，所以我嗰時放學咧，其實已經見我阿媽每日就喺度打電話啦，喺度 cut 台啦。由佢好起初，其實佢好激動啦，即係佢好激動咁 cut 到佢後邊咧，其實佢接受咗，因為根本真係打唔通。我就見咗放學翻屋企就見到佢就係開住個 speaker 喺度，喺度煮飯，咁就喺度播音樂。咁啊打得通就打得通啦。咁最後尾我阿媽咧都係冇成功 cut 台嘅。咁但係都好好彩，因為我當然就冇幫我媽，即係攞把刀咁樣衝入去啦。咁所以就即係攞把槍啦你。係啦，所以而家變到我有機會可以拍呢個角色攞把槍啦。咁當時有啲咩設計就同導演傾咗好多啊，吉仔到底點解會真係咁衝動去做呢件事咧？咁其實喺佢嘅心路歷程，對我嚟講咧，吉仔就係其實好愛佢嫲嫲，但係佢唔識點樣表達佢嘅愛意嫲嫲。